弟兄姊妹平安，我係林俊牧師。今日想同大家分享嘅一個主題叫世界上不配有的人。呢個係喺希伯來書第11章第38節嗰度提到，嗰度講到有一啲人呢，佢哋係因為被逼迫，以致呢佢哋受害，離開咗世界，佢哋嘅人生俾人覺得係好遺憾，因為佢哋唔能夠繼續喺呢個世界上為主作光，能夠榮耀主，繼續榮耀主，或者係更加為呢個世界做更多嘅事，為需要佢哋人做更多更重要嘅事。我哋會覺得佢哋離開的確係一個好大嘅損失，但係希伯來書嗰度話俾我哋聽，呢一啲人其實係一班世界上唔配有嘅人，即係話咧，佢哋喺呢個世界上邊，呢個世界所做嘅一切咧，可能同埋呢一班人所做嘅一切係完全唔同嘅。咁因此咧，呢一班人佢哋存留喺呢個世界上邊咧，只會係被排擠，被逼迫。我估大家好容易諗起耶穌基督，或者可能亦都諗起好多你心裏面覺得佢哋唔應該離開世界嘅人。我諗喺香港，我哋會感覺到有好多人就係正如係咁樣，就係好不明不白，或者係好淒涼咁離開呢個世界。不過上帝話呢班人唔係嗰啲好羞辱、好羞恥咁樣要退出呢個世界嘅舞台。佢哋其實係因為呢個世界唔配有佢哋。今日我哋喺我哋人生裏面，我哋追求乜嘢咧？我哋追求係過一個同呢個世界同流合污嘅生活啦，抑或我哋係寧願做一個呢個世界不配有嘅人。耶穌基督，保羅，或者係我哋所認識嘅好多我哋好敬重嘅人，佢哋被逼或者被害，或者係咧佢哋係受牢獄之苦，受好多好多嘅唔應該受嘅痛苦，而可能因此離開世界，或者佢哋未必係直接受呢啲嘅苦影響，不過佢就間接嘅因着呢啲苦，佢哋就患病以致離開世界。今日有好多人離開世界係令到我哋好難堪嘅，好難過嘅。我哋好心痛佢哋離開，但係我係知道呢一啲人嘅離開係因為呢個世界唔配有佢哋。我唔知你會唔會用呢個角度，用聖經呢個角度去睇呢一啲離開世界嘅人。如果你用呢個角度去睇呢啲離開世界嘅人，會唔會俾你有更大嘅安慰，同埋俾你有更大嘅勇氣去做一個呢個世界上不配有嘅人，縱然要離開呢個世界。我哋嘅人生究竟要點樣過咧？好睇我哋點樣去睇死亡，點樣去睇我哋嘅價值觀念。喺詩篇第116篇第15節嗰度講，上帝睇聖人之死係寶貴嘅。我相信呢啲離開我哋，可能你覺得係好悲慘咁樣離開我哋嘅人，但係上帝睇佢哋係寶貴嘅，讓上帝睇為寶貴係幾咁寶貴嘅事咧？我盼望我哋嘅人生唔係隨流失去嘅。我盼望我哋人生係能夠為主去堅持一啲好重要嘅價值觀，
好重要嘅人生意義，讓我哋能夠成為一個可能會受害，但係我哋卻係呢個世界不配有嘅人。願主幫助我哋一齊去思考呢個問題。呢個係一個人生嘅抉擇。你可以糊糊碌碌咁過去呢個世界，但係你可以選擇另外一條路。呢條路係上帝所看為寶貴嘅人。我最近有個神學院，我哋認識嘅喺先後我哋喺神學院裏面服侍嘅一位女同學，後來就成為女嘅老師，成為老師嘅一位姊妹，佢離開咗我哋，心裏面係好痛嘅。不過我都去用呢個角度去睇呢一位姊妹，呢一位唔同時期我哋喺神學院裏面嘅同工。求主同樣安慰你，如果你有一啲你好唔捨得嘅人。我分享到呢一度，多謝大家。